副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早晨！我係 2B 班葉希妍，又嚟到星期五早會嘅宗教分享。我哋好開心，今日有周鳳明傳道小鳳姑娘同埋詹欣銘老師詹 Sir 同我哋分享，將時間交俾佢哋。校長、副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我哋今日校園電視台好高興邀請到小鳳姑娘喺我哋嘅身邊咧去做一個嘅專訪喎。咁我哋咧今日校園電視台咧會訪問一下小鳳姑娘有關於佢中學時期嘅一啲嘅生活點滴嘅喎。咁我先睇下小鳳姑娘今日會分享啲咩俾我哋先。咁咧喺中學時期咧，我知道小鳳姑娘咧佢係一個比較同依家唔同形象嘅一個嘅樣子嘅喎，不如小鳳姑娘講下少少啊。係咁咧，我細個咧嘅形象咧就短髮啲嘅，即係我唔係短髮啲，係直情短頭髮嘅，咁啊好男仔頭啦，咁啊我都即係都中意參加學校啲活動嘅，咁有時會去講下嘢啊，喺台上面即係講下嘢。咁今日俾咗張相俾大家睇下啦。咁啊雖然個笑哈哈遮住我個樣，但係其實我好想俾大家睇下咧，即係我短頭髮個樣啦。咁啊係啦，咁亦都有少少咧，就係我都會參加下啲運動嘅。咁上年咧其實即係如果校園電視台大家有睇咧，咁如果我上年咧即係都有講下我中學嘅時候咧，都中意玩運動嘅，咁尤其是打羽毛球啦。相入邊呢個係你嚟㗎嘛？係啦，咁呢個係我當年嘅校隊衫嚟嘅，即係我覺得還好啦，係啊，所以見俾大家見下咁樣，係啦，都會打羽毛球啊，咁亦都打下閃避球啊，玩下班際啊，咁有唔同嘅運動一齊去同同學一齊玩嘅，咁亦都咧即係今次帶啲點滴啊嘛，咁就俾啲相大家睇下啦。咁呢張相咧，左邊呢張相咧就有2個蛋糕嘅喎。咁你估下有幾多人食先？2個蛋糕，咁我諗應該都超過10個人。都差唔多啊，都有半班同學加埋啲老師落嚟咧。咁我嗰次咧就一齊慶祝生日喎，喺小食部。咁所以就有張即係2個蛋糕嘅相啦。咁亦都見到咧，我右手邊咧都有啲好多人頭喎，都係咪啊？咁係我教會裏邊咧搞聖誕 party 嘅時候咧影嘅相嚟嘅。真係好多人，我屈指一算都有差唔多20個人喎。係啊，咁我哋呢班係籌委嚟嘅，即係我中學嘅時候咧都好中意搞活動啦，喺教會又搞活動，喺學校又搞活動，有好多活動一齊玩嘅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就知道我係即係大概係咩人啦，即係好 E 啊，好 E 嘅咁樣，即係周圍都咩都玩嘅，咁係好即係對我嚟講係好開心嘅事嚟㗎啦，咁樣。咁應該係成個成長中學生涯入邊，你應該都係一個好開心、好愉快嘅一個過程。咁但係你成長路上有冇遇到啲乜嘢困難啊？都有嘅。咁頭先都聽到我有好多活動啦。咁好多活動就係要同人溝通啊，即係好要不停咁同人即係接觸啦，唔同嘅人啦，唔同年級啦，咁或者甚至老師啦，喺教會裏邊有牧師啦，有唔同年齡層。甚至即係有啲係返工嘅，有啲係兒童嘅，咁我都即係小學生嘅，咁都要溝通嘅。咁我哋好多人要接觸啦，咁咧喺溝通嘅裏邊咧都會遇上好多問題嘅，而嗰種問題咧有時都好大量咧而處理唔到喎，都有時咧會好似呢個即係俾大家睇下，即係好似呢個人好似依家呢條影片咁樣。好似對住個芒口發脾氣咁。係啊，即係呢個係好似㗎啦，已經係即係頭都痛埋，即係究竟發生咩事啊？即係會爆發啦啲情緒，甚至唔係對住個芒嘅。我哋以前咧就真係對住啲人去發嬲嘅，即係以前搞 SU 學生會嘅時候咧，都係會對住啲細嘅會，哇你做乜嘢唔講下咁樣，或者咧佢冇交代得清楚咧，有時都會鬧佢嘅喎。咁會唔會嗌交啊？咁都一定有㗎啦，仲要可能同自己最 friend 嗰啲人都會有鬧交嘅情況。咁可想而知咧，即係大家都知道睇到啲情緒係幾咁波動，大部分時間咧都可能係嬲嘅喎，嬲自己啦，嬲其他人啦，嬲最親嘅同學仔，即係我嘅好朋友啦。咁真係會嬲完又嬲咗之後咧，又會好內疚咧，又想自己一個。我唔想傷害其他人咁
樣。就好似依家你圖中角落生物嗰隻動物咁樣，你就會喺個角落頭嗰度發脾氣啦。係啊，哦其實想安靜下嘅，咁但係咧，其實都好多情緒，好憤怒啦。咁亦都咧，好即係其他情緒都走埋一齊，好混亂咁樣。所以我有好多即係俾大家睇下嗰個混亂嘅情緒咧，係一時咧好開心，一時咧好唔開心，自己一個，一時就好嬲，好快就好嬲咁，好激動咁樣。就好似右邊幅圖咁樣喎，有唔同嘅樣，有唔同嘅情緒，然後反反覆覆咁去轉咁樣。係啊，係啊。明白明白。咁嗰個壓力上面都應該都好大喎，係咪啊？係啊，咁咧我嗰時候咧係最差咧嘅時候咧，係啲同學咧開始即係離開我啦，即係唔想睇到我發脾氣，亦都唔想受我啲情緒，咁所以就開始離開我，亦都好唔開心。咁令至到咧，我有一段時間咧都好 keep 住自己一個啦，唔想同其他人接觸啦，好驚自己啲情緒好波動啊，影響到其他人咁樣。咁當時身邊有冇其他人去幫你啊？咁好彩我有返教會啦，咁啊教會裏邊咧啲即係呢個係我小組啦，俾大家睇下都有一小部分人嘅，咁啊即係數返咧都唔會好似頭先 party 裏邊咁多人咁樣啦。咁呢班人咧都有幾個咧係我中學同學嚟嘅，佢咧都會陪住我即係去聽我講嘢啦，去繼續喺教會裏邊一齊咧去玩啦，一齊陪我一齊咧去做一啲唔同嘅籌備啦，尤其是教會啲 camp 啊、教會暑期活動啊，咁樣好多人咧去支持我，咁令至到咧我又唔開心咧，我都嘗試同佢哋傾啦，有真係會喊啦，一齊祈禱啦，咁而喺教會裏邊咧又有牧者啦，有牧師啦，去帶我哋查經咧去學點樣去管理情緒啦，點樣去表達自己啦，亦都教我點樣去將個信息咧講得好少少啦。咁啊，學習咧點樣同人復和喎？有時真係即係嬲咗人哋，咁發咗脾氣係要講對唔住嘅。咁我哋都喺教會裏邊一齊去學點樣去道歉啦，點樣復和咧。咁就令至到咧我個人咧都有成長喎。即係之前咧一嚟就發脾氣噶嘛，咁而家咧就少咗啦。咁就亦都識得點樣去大家去傾翻一件事，可以令到咧大家平靜啲，同埋個關係好啲喎。咁樣明白明白。咁當中其實聖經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教導啦，令到你同一班朋友啊相處上面都會做得好啲。有冇邊一節嘅經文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令到大家都有個提醒呢？好啊，咁啊，我今日揀咗咧哥羅西書第3章12至14節，所以你們既是神的選民，聖潔蒙愛的人要穿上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和忍耐。咁呢啲咧都係上帝咧去揀嗰啲人嘅時候咧，佢哋都有一啲象徵嘅喎。例如有啲品格係好好啦，例如謙虛。我哋睇別人咧唔係俾自己即係渣啊嘛，而係咧我哋謙和啲，可以大家嘅能力咧都差唔多，但係各有長處，我哋應該互相尊重嘅。我哋可以溫柔一啲，即係我咧遇到脾氣會即刻就發脾氣啦，但係我哋咧可以有一啲忍耐，亦都可以溫柔啲去表達咧自己嘅睇法。咁呢個咧都係好好嘅喎。咁第13節咧更加明顯啦，佢話如果你同嗰個人咧有嫌隙嘅話咧，可以互相容忍。係嘅，我哋有嫌隙嘅可能，但係我哋都可以忍，亦都可以咧去寬恕佢嘅喎。點解咧？因為主耶穌咧都寬恕我哋嘅罪，所以我哋咧都學習點樣去寬恕人。咁呢個咧都係神咧去教導我哋嘅信息啦，讓到我哋咧能夠穿上愛心喎，讓到我哋咧行出嚟係一個有愛嘅人。咁我哋咧就同唔同嘅人、身邊嘅人咧都可以好好相處啦。呢個咧就係我咧喺今日嘅分享，好想同大家去用聖經咧都做一個點滴啊，讓到我都喺當中有好多成長，用好多時間咧可能先識管理情緒啦，去表達得好啦，咁讓到咧我哋今日咧都可以學到一件事情，可以喺信仰上面一齊成長。多謝小鳳姑娘今日同我哋做呢一個嘅專訪，等我哋認識到喺中學時期咧，唔單止係一個男仔頭啦，中意打羽毛球啦，而且原來佢背後都有唔同嘅一啲嘅情緒嘅一啲嘅問題，曾經都自己咧會好似角落生物咁匿埋喺角落頭入邊，自己嬲自己，又或者嬲其他人。
但係感謝主啦，亦都讓到佢有教會嘅一班嘅朋友啦，一班嘅同路人去陪伴住佢，透過一班人嘅支持啦，聖經上面嘅鼓勵啦，令到佢個人學會咗點樣去忍耐啦，點樣去用一個謙卑溫柔嘅心咁樣去對待唔同嘅人。咁我哋各位同學仔，今日我哋聽完小鳳姑娘嘅分享之後呢，我哋都要學到呢一個嘅聖經上面嘅教導喎。我哋都真係要學識點樣嘅去溫柔啦、忍耐啦，去接納唔同嘅身邊嘅人喎。最後都想請小鳳姑娘呢，就住我哋今日嘅分享啦，都為咗我哋嘅同學仔去祈個禱喎，好唔好啊？小鳳姑娘，可以啊，我哋一齊同心嘅祈禱啊！親愛天父，感謝你當咧去分享我嘅生命嘅點滴嘅時候，可能咧當中都遇到困難嘅，可能咧喺同學仔嘅生命裏邊都遇到相似嘅事情。主啊，但係主耶穌，你都係同我哋一齊嘅。求主你都俾力量我哋去，讓我哋生命咧有改變、有成長，讓我哋咧嘅生命能夠咧有好嘅價值觀，對人咧可以謙卑嘅，可以溫柔，人都有忍耐，讓到我哋咧可以成為咧一個好嘅、更好嘅人。主耶穌，求你都繼續幫助我哋，讓到我哋喺學校嘅與人相處喺各樣嘅活動嘅籌備，我哋咧都懂得咧去有智慧，亦都咧好好咧忍耐，去同人咧去合作，亦都去溝通。求主你繼續幫助我哋，感謝你，奉主名求，阿門。好多謝兩位嘅分享，喺呢度祝願各位同學有豐盛嘅校園生活，每日都有唔同嘅學習同埋進步。今日嘅早會到呢度就結束啦，將時間交翻俾各班嘅班主任，拜拜。